楊思琦日前單方面向李永豪提出分手，而據可靠消息透露，原來思琦撻着嘅係前跳水隊名將吳帥，網上更瘋傳佢哋一齊去街嘅相片添。至於李永豪喺出席拳王慰勞宴時就表示心情已經平復，咁你有冇留意到思琦喺節目度哭訴嘅內容啊？我唔想回應啊呢個問題。有冇話睇咗之後會死心啊？唔想講啊，係啊。但係佢裏面所講嘅內容咧，又話暗指人放料即係生日嗰個晚宴裏面啊，咁樣呢啲嘢，你自己覺得點啊？即係算啦，由得佢啦。如果佢要咁講，咁你而家對思琦係咪已經死心啦？我唔想再評論任何嘢，唔想再講任何嘢，令到雙方再有任何傷害。我只係希望佢未來嘅日子係幸福、快樂、開心。我要講嘅就係咁多。